請注意，本片經影視處審定為低俗喜劇，內容充滿不雅用語、成人題材、政治不正確、歧視及色情性描寫，因此本片被編定為比家長指引類別更高一級，家長指責類別。觀眾如未能接受以上題材，我們將提供10秒緩衝時間，讓大家立即離開戲院。引致任何不安、不適、不快，甚至不舉，本片及院方明確表示，關人事係咁。So you think you can beat me down inside a black hole? What you try to equate with what you neglected, you're almost doing nothing and nothing to me. Say that this is the real thing here, and I really enjoy your tongue. It's delicious, yeah. And can I fly really high to do the thing? It's inside a current. Hey girl, open your hole. I brought all my luggage and all my clothing just because of you. Can you please open the door, open the gate? I won't use the plastic rubber here. How you gonna? And Harold Pinter, you're back at 10. Shakespeare. Every turn I break the law. How we gonna save them? 哎呀 ，sorry，唔好意思，唔知你咁準時，我以為啲電影人多數都係遲到，點錯。我自己就本身比較準時啲嘅，唔好話做電影啦，我連睇電影咧都唔遲到嘅，因為你睇戲咧，你自己遲到，你係睇少一橛啫，但係你行個位嗰陣時咧，你擠到人哋後邊啊嘛，仆街！咁我哋等啲同學坐齊，我開始咯嚇。幾有型啊嚇，遲過個阿 Sir 喎真係。好啦，各位同學都七七八八啦嚇。咁我哋開始咯噃嚇！嗱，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啊！我哋請到呢個電影監製嚇，我老友嚟嘅嚇，阿杜維章監製，大家俾掌聲先。仲有將你哋嗰啲電話嗰啲校震機啊，一係熄咗佢，唔好騷擾到我哋呢個分享會。嗱，阿杜，你唔介意我叫你阿杜啊？最中意啊！即係冇，我哋就好多同學來自唔同系嘅，咁啊，但係佢哋都好有興趣修讀監製。不過讀書同實踐係兩回事嚟嘅，係咪？今日就請你嚟，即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今日錄影嘅，你唔介意嘅？我唔介意。係咁啊，好啦。嗱，咁啊，我嚟發問第一個問題先，好冇？其實監製係一樣咩嘅工作嚟嘅咧？教授呢個問題有水準啊！即係好多人都想試下監製做啲咩嘅咧。如果你想知道一個監製做啲咩嘅時候，你首先要搞清楚電影監製喺電影製作裏邊係負責一個咩嘅崗位。教授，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醫學上嘅問題？好，你知唔知鳩毛我嚟做咩？哇！咩毛啊？鳩毛啊！我哋有啲同學喺度啦，同學。係，唔好意思啊，爭啲唔記得咗有女仔喺度。係啦。咁我問清楚啲啊嚇，你知唔知道陰毛係我嚟做咩嘅咧？你冇理由唔知啊！陰毛咧好鬼怪，生得醜
又易甩喎。你偶然噏住佢咧，又會臭。如果你選港姐啊、亞姐咁咧，你去到泳衣環節就慘啦，因為咧佢可能會兵分幾路咁擦出嚟，係好尷尬。但係點解咁核突嘅嘢都有存在嘅價值咧？有喺發生性行為嘅過程當中，身體同身體係會發生碰撞，有碰撞就會有摩擦。陰毛喺呢個時候就發揮最大嘅功效，愛嚟緩衝呢一種摩擦。你試下剃晒佢啊！下次到你發生性行為嘅時候，你就會好痛。電影監製就係負責緩衝人與人之間崗位同崗位之間嘅摩擦。普通嘅電影監製即係等於2-3條陰毛。一個好嘅電影監製就係一執陰毛。咁係咪即係話我阿爸阿媽供我讀4年，其實係學點樣做一執陰毛 ？Exactly， 都唔係嘅，唔止嘅，你仲有張 shirt 嘅，係有張 shirt 嘅。就咁我哋入翻主題啦，好唔好？我一路都喺個主題入邊㗎。嗱，監製即係除咗個執，唔係即係我意思係仲有其他嘢嘅喺監製嚇。譬如話點樣揾投資啊咁樣啦。呢個係好問題嚟嘅。揾水好緊要啊，拍戲啊嘛，係咪先？冇錯。有水就會濕，嗱一濕就可以搞嘢㗎啦喎，一搞嘢又有摩擦啦，到時我呢一執陰毛又可以發揮最大嘅效用啦。即係可唔可以唔好下下都陰毛咁？唔好意思，我都係用咗2下啫，唔好意思啊。高尚學府啊嘛，我明啊明。即係我哋可以講下，譬如話籌集資金難唔難啊咁啊？揾錢咧其實有好多方法，咁當然啦，老闆俾錢就係其中之一啦，咁㗎啦。咁另外近年咧好興呢一個廣告植入嘅喎，冇錯啦，各位同學嗱，關於廣告植入咧，我知好多啊嚇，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嚇。廣告植入而家好流行嘅，就係喺個電影入邊咧，就啲客戶就好軟性咁推廣佢哋嘅產品，然之後咧就俾錢呢個電影公司，咁咪一舉兩得咯。有問題有問題。但係而家嗰啲戲咧，啲廣告植入咧，成日都好夾硬咁。咁作為監製嘅你咧，係咪係人俾錢你都收嘅咧？原則上係，但係你知道啦，呢個世界啊嚇，拍嘅嘢就梗係想你90分鐘咧都淨係拍佢嗰個產品，而導演咧就一個鏡頭都唔想拍。咁我作為一個監製咧，我就平衡兩方面嘅諗法啦。你講到自己咁叻，咁你有冇試過失去平衡咧？ Morning。點啊你嚇？我真係冇諗到，朝頭早中人都仲咁塞車，佢 crazy man。我啊，更冇諗過有人做 presentation 做到人字拖嚟啦，大佬。我今晚去做 yoga，我咁樣着咧換衫會方便啲嘅，不過唔緊要。你唔中意叫我翻屋企換啦。You're in a rush。哦，因為我去嗰度即刻買過嗰對鞋，嗰間啲鞋 OK。Oh shit！ Forgot to bring my VIP card。冇 VIP card 咁樣咪冇錢咯。啊 VIP 啊，不如你即刻消失啦！你俾阿導演嗰個故事大綱我啦，唔該你。你揸住件事。佢咧琴晚 email 咗俾我，所以咧我將所有嘢都擺晒落呢一個 Hello Kitty USB。啊係啊，你使唔使我咧詳細咁樣講一次俾你聽？因為喂，唔使啦，嚇係咪同上次差唔多？講少少。咁我自己講得啦。今時今日，軟性廣告植入對於一間國際大企業嘅 brand building 嚟講非常重要。聯通作為全球第4大嘅保險公司，更加需要喺客戶心目中建立國際形象。導演呢個故仔，正正係要表現出聯通喺國際社會上面嘅地位同埋重要性。周杰倫，聯通保險公司員工，有幸福家庭，工作前景樂觀啊！嗱，大家諗下 G Chow 一咁有型嘅男人，不停喺你哋公司嘅 logo 前面走嚟走去咁樣，哇！你作為一個女性觀眾，係點忍得住唔幫襯你哋買保險嘅真係？冇錯啦，佢意外發現咗咧，每年有一筆咧數以千萬美元計嘅款項咧嚇，不知所蹤。周杰倫咧經過一番嘅追查咧，原來係牽涉一單國際社會嘅大陰謀。因為聯通保險有限公司咧，每年都會將一筆巨款咧透過海外離岸戶口直接轉贈俾阿爾蓋特，咪就係阿爾蓋特咯。因為啊，如果幫襯咗聯通保險公司嘅航機啊發生墜機意外嘅話咧，貴公司咧就會要求恐怖組織出嚟，向媒體成員發動襲擊，例
由於恐怖襲擊咧係豁免賠償嘅，咁聯通保險咧就可以藉此逃過向死傷家屬賠款嘅責任。嗱，大家冷靜啲，成間公司咧就唔係話個個都係壞人嚟嘅嚇，衰嘅都係啲高層啫。作為基層嘅周杰倫咧，為咗揭發真相嚇，繼續查探，但係被高層阻攔。高層為咗制止周杰倫，話我仆人去走街，買兇殺咗個老婆同埋屋企人。嗱，佢哋一家人咧就喺聯通買嘅保險咧，仲被啲高層修改咗電腦記錄，全部取消。周杰倫為咗社會公義，佢自己同埋屋企人嘅保險，不惜同聯通保險有限公司嘅高層對抗，向國際社會揭發陰謀。好啦，我唔兜啦，不如咁講啦，我保證咧嚇，你哋公司嘅 logo 會喺套戲入邊咧出現超過10分鐘，收。咁啊，即係唔好，咁啊，即係失敗㗎咯喎，的而且確係失敗，但係每一個失敗，亦都係為下一個成功而作出鋪路嘅。作為一個監製，就要經常有被拒絕嘅能耐。Next，咁講嚟講去，其實做監製都係吹下水嘅啫，唔使做實務㗎。嗱，你可以咁講，但係如果淨係吹水都做到監製嘅話，咁井 Sir 唔使踎喺度啦。出邊風大雨大啊嘛嚇。冇錯，既然咁大風大雨嘅話，作為一個監製，就要有隨時為電影做犧牲嘅準備。說那麼好聽，那你到底為電影付出什麼犧牲啊？你想知道我為電影做過什麼犧牲？井 Sir，你可唔可以唔錄住先？如果你唔錄嘅，我講出嚟。cut 咗佢，停機。你真的想知道我為電影做過什麼犧牲？我斬佢嚟先，嚇撚死你！你聽着。大佬啊，去改啲嘢，你話俾我聽啊嘛。有啊，我今朝早話過俾你聽㗎。你話改咗少少咋？唉，你做嘢可唔可以唔好咁乸西呀？嚇！唉，俾你激死！有冇人揾過我啊？有冇人揾過我啊？邊個啊？皮威，講咩啊？你個撲街張票彈咗3次，你老尾個臭！得，唔使，下一個。曾律師揾過你。邊個曾律師啊？你前妻。佢哋3個月都仲未俾贍養費佢，如果你唔立刻過數嘅話，你唔使旨意見你個女。我咧。廣州個雷永成揾過你。係。永成哥，你揾我啊？有冇關照啊？呢排搞緊乜？冇啊，咪啊黑仔大嗰部動作片啊嘛。啊，仲黑色大啦？唔係啩？喂，我個老細廣西嘅，有冇興趣上嚟傾傾？廣西啊？有冇做過電影啊？好㗎，廣西大哥，社團富二代，走私金錢龜起家嘅。我同佢一成長大，呢單嘢拍住上啦。喂，呢度有冇時間上嚟傾一傾啊？嗱，佢有現金，一傾掂即科水。係咪真係有錢㗎？喂，大哥，金錢龜啊，你估金錢雞啊？啲錢多到瀉啊！喂，哇！喂，唔該晒，唔該晒。而家做埋走水貨咩嚇？係，我啲領導唔煩我啊嘛，我雙手攞得幾多啫？咁啊，你知唔知爺爺依家大份係幾長手啊？喂，你嗰個老細靠唔靠得住啊？約埋你咁嘅地方，好似格格唔入咁。你放心喎，老死嚟嘅喎，我識佢嗰日先去猛料啊！啊，係咩？咁你點識？加價咯。廣州灣加價，好多女啊嘛。佢就多女都同我爭女喎，結果我俾佢打個金嘅，仲要送翻幾圍和頭酒俾佢。你話猛唔猛料啊？阿成，喂，暴龍哥，喂，暴龍哥，嚟，哎，暴龍介紹，坐，呢位我哋香港電影監製杜偉章，大監製，暴龍哥你好，唔好意思，今日我應該親自去接你嘅，不過咁啱就今日有個仇家打靶，大佬着得幾靚仔，睇打靶唔着靚啲點得啊？啊，呢啲咁開心嘅嘢我哋唔好講住啦，你唔好太噏揼，全廣西至野味嘅野味咧都喺晒呢事噶啦，等我整啲烤嘢你食，猴仔叫廚房裏邊起菜，啊，阿大監製，嗱我哋呢次北海咧。就唔興嗰啲咩卡拉 OK 啊，嗰啲咩沖涼洗腳地演潛興，我哋就直接入主題嘅。
所以而家就同你洗塵，乜都唔好講，補佢啊，補完就去洗腎。嗱，你哋嚟得我哋呢度咧，就一定係我暴龍嘅朋友。恭敬不如從命嚇。哎呀，嗱，我哋飲到呢杯茶咧，做大家好朋友噶咯。係好啊好啊，多謝暴龍哥。咁我哋疏忽完啦，就咁兄弟噶咯。飲杯，多謝晒嚇。飲勝，醒咗。請問呢幾味係咩餸啊？啊，我介紹你識啦，你唔係識嘅。呢味叫做紅燒兔仔頭，呢個炸田雞，哇！呢個巴起味啦，呢叫冚家炸田鼠，啊攞到老母成妹家姐，啊落佢老母嚟食啊！呢個紅燒全體野生水魚，你睇個龜頭幾似你，講笑啫，飲多。都好彩啊，有粒栗子食下。我齋嚟啊！係啊，咩栗子啊？牛眼嚟嘅呢一隻，牛爆嘅。主角嚟啦，我介紹你啊，呢個叫做龍虎鳳大雜燴，好閪補嘅。好鳳英嚟啫，即係蛇貓雞。貓冇啦啩，我唔啱嘅喎。你唔好搞事，入鄉隨俗。我叫咗呢班閪仔幾閪多次，有閪人閪到就唔閪好丟我架嘛！啲閪要係咁閪樣嘅，你話閪唔閪？閪人閪事啊，就撈閪俾人夾先。我平時點閪樣教你哋㗎？對唔閪住大佬，呢條錢我講有閪使用咩？同大監製講，對唔閪住。冇嘢。唔得，有規有矩啊嘛！呢啲客人，你先。其實我就少食。即係唔俾面啦！我大佬搞咁耐，你咪唔閪俾面先？唔係，只不過咧就係啊，我要揸車，咁咧呢啲餸啊一定係有酒煮過噶嘛，咁我又易醉喎。見係咩？你喺北海飲醉酒騙車，撞死人哋香我暴龍個朵，一啲事都冇。不過最後就唔好中啲太過出名嘅人就得噶啦。我都話佢係廣西好猛啦，以為冇得避㗎啦。夾啦，夾啊！除兩啊嚇，除兩。即係落閪我大佬面啫！我係唔習慣食呢啲嘢啫，因為我哋啲普通人淨係食到啲普通嘢嘅啫嘛，有冇啲普通嘢？哦，大監製食唔慣，我哋又唔好勉強佢。牛啱唔啱啊？牛啱！最中意食牛啊，大佬喂！叫廚房裏邊炒我最中意嘅招牌菜出嚟。飲杯，暴龍哥，飲杯。對唔住，唔好意思嚇，唔好意思，白頭哥，唔好意思咁多位兄弟。飲杯，講埋一講嘢。哇，喂，真係好正！喺香港咧食唔到咁得意嘅牛啊！係咯，啲牛又滑又有嚼頭，佢又唔韌喎，唔起邊喎。乜同埋咧，估唔估咧？鹹酸菜同牛係咁夾㗎嚇，即係佢有飯得嚟咧，滑得嚟又唔核突咁樣。好筋喎直頭。好嘢啊！真係。九龍城嗰啲。不過咧，啲咁靚嘅牛係咩部位咧？佢係即係牛頸脊啊，定係面珠墩啊？呢個咪牛歡喜咯。牛歡喜啫，邊個位啊？牛歡喜咪即係牛閪咯，唔係成日有㗎，而家當造啊！你諗下，一隻牛啊得一隻閪，自然佢就縮㗎啦。你諗下佢要幾多隻牛先至可以炒埋一碟牛歡喜？你咪執閪到啦！今日我大佬喺度，如果唔係呢啲嘢，鹹酸菜多過牛閪啊！屌！你係咪又唔閪俾面我大佬啊？同我飲閪佢！你唔飲閪晒佢，唔好同我講嘢。暴龍哥，係我唔着，我飲。
冇事啦，冇事啦，唉，咁咪好咯嚇。誒，大家都飲到興興地咁樣啊，不如我哋一齊去釣女仔閪啦，好唔好啊？釣女仔閪嗬。仔閪即係咩嚟啊？呢份真係考氣喎。不過咁，你聽我講嘢知啦，咁中意閪，應該靠得住。阿暴龍哥啊，算我哋啲港產孤陋寡聞。請問屌女仔閪係咩嚟嘅咧？你條貓你又唔識廣東話㗎？女仔閪咪女仔閪咯。點會啊？嗱，你龍虎鳳咧就係蛇貓雞啊，牛歡喜就牛閪啦。係啊，女仔閪你點會女仔閪咧？點會唔會啫？好，我咗半日揾到啦。去入嚟，交個閪來。識屌咧就一定係屌女仔閪嘅。屌完屌唔翻轉頭噶，係啊，大佬，上次我屌完隻女仔閪，可閪啦，唔好掂條女啦，係嘛？喂，搞乜閪咁閪耐啊？大佬，揾隻雷啊易啊，我諗住揾個繡球同佢沖你下，我個繡球難啊！先屌邊隻？屌你老味係你班撚樣，成晚逼我食埋啲唔知乜撚嘢，牛閪係嘛？牛閪人食嘅咩？蝦我都算撚數。你個臭街啊嚇！睺我飲醉酒，要我屌動物，你老母邊個要我屌女仔？我殺邊兩個？我都飲咗你成晚啦！你唔好以為自己踩過兩三套野馬喺度巴士幣，我招呼你成台野味，你唔欣賞事。你話你中意食牛肉，我專登喺入邊揾炒碟牛出嚟，你又唔欣賞。我邊個良心你當狗肺，仲喺我啲僆面前落我面，你兩個今日一定有個交代。你聽我講先，放低槍先 ，OK。我哋咧出嚟求財啫，唔係求氣啊嘛，冇理由為咗兩隻女仔喺度求氣啊，嘈交冇意思啊。我 friend 佢飲醉咗，唔好怪佢。嗱，最緊咁，加牙咁，老規矩，我擺翻幾圍和頭酒。我同你兩個講，我暴龍由細到大都未俾人落過我面嘅。我招呼得你哋，呢餐女仔閪你就丟硬噶啦！你食得呢餐嘅，你唔同我丟我勁嘅，唔准出去呢個門口。阿仲你聽我講啫，我對你唔住，係聽我講。嗱，暴龍哥，咁樣我帶得佢嚟，我同佢頂，我你雙飛。呢位而家鬧新房啊嚇，兄弟幫手點走啊！你兩個一人丟一隻，係咪玩到咁大啫？我講嘢，我講嘢，你聽我講，你唔好講，你聽我講。嗱，係你一樣嘢啫。講，我可唔可以食啲事前煙？食啊！張，一場兄弟，我對你唔住。女，我講呢個乜嘢？睇你講你今晚就唔嚟啦。不如咁，一陣我掩護你，你走先。屌你啦！我哋咁嘅人嚟嘅咩？我出嚟行係講義氣嘅。不如你掩護我走先。屌你咩？點撚樣都好啦。總之我應承你，今晚呢鑊嘢，全世界只有你知，我知，嗰班人都知嘅。仲有嗰兩隻嘢都知，我一定會同人講出去嘅。你唔撚大聲做乜撚嘢啫？要撚傾向咩？你兩個屌得嚟啊！屌隻女仔搞咁閪耐，我從來未有試過覺得一支煙係食咁短。如果可以俾我食耐啲嘅話，咁就好啦。
嗱，如果你去一啲咧有前座、後座、超等嘅戲院睇午夜場嘅時候咧，好可能會有同樣嘅經歷，就係部戲放到一半，放映機由於過熱嘅關係咧，令到菲林燒溶咗，我哋俗稱斷片，冇咗畫面。嗱，人有時飲大咗都會斷片㗎，你會唔記得咗自己做過啲咩嘢，發生過啲咩事？嗱，當然啦，如果嗰單嘢你係特別唔想記得嘅話咧，就會強迫自己嘅大腦斷片添。嗰晚發生過啲咩事？我淨係記得我自己食咗一餐飯，去到食煙之後，我唔記得咗。但係而家我偶然見到啲4隻腳嘅動物，好似馬、牛啊、羊啊，我都不禁咁縮一縮。我好努力去令自己忘記呢一件事，因為 what happens in Vegas stay in Vegas。What happens in 廣西？諗嚟把戲。喂，搞掂晒！阿暴龍哥話上次同你啱晒嘴型，而家投資拍嗰部戲啦。好，咁拍咩得㗎？咪佢講嗰部戲咯。唉，今次仆街係料啦，我梗係斷咗片啦，我完全冇印象喎，大佬。屌啊！你唔係啊嘛？你已經食晒人㗎啦喎。唔係咁大鑊啊嘛？咁拍咩？好兄弟，嗱係咪正嘢啊？話咗你聽。翻唔到轉頭啦，係嘛？我仲使講嘅，係兩條閪佬喺度回味緊㗎嘛。啊喂，大金仔，嗱橫事大家都做咗襟兄弟啦，我講啲嘢你聽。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好仰慕啲拍電影嘅人嘅，又有才華啦，想像力又豐富啦。點及你啊？講人哋講嘢，唔係你喺我細個時咧就已經好中意去廣州嗰啲錄像廳咧睇港產片㗎。我最中意嗰套叫咩咧？大佬，你睇親嗰啲全部鹹片嚟嘅喎。晒閪你講咩？咁梗係啦，我諗緊套戲叫咩名嘛？係啊，叫做《官人我要》。嗰個女主角嗰個鐵星咧，邵音音啊嘛。係啦。我由細到大好中意佢嘅，一諗起佢咧就即刻馬上要去打飛機㗎啦。講起都有少少硬硬地。你話咧有冇可能揾佢復出山拍套戲咁啊？有冇錢啊？咁梗係有啦。我同佢好熟啊。咁啱啦，直頭重拍《官人我要》嗱，戲名我諗埋噶啦，叫做《官人我又要》。嗱，如果賣得好嘅咧，我唔理，馬上再開就叫做《官人我再要》。如果又賣得好咧，咁就唔使講嘢啦，一定要拍翻第3出。叫官人我仲要嗱，呢個係咪敲著頭先？一於講話你搞，我投資。你有錢咪得，你搞咪你投資，我哋搞，一定好睇。一於講話，飲杯，成支飲。點解我頭先留喺士俾你啲，你唔攞去用嘅，你自己帶一堆嚟啊？要帶袋嘅咩？我屌女仔係可以唔帶袋嘛？咁梗係唔可以啦！你睇下啲香港人幾年幾咁放縱啊！污糟邋遢嘅，係啦，你入廚房裏邊叫佢攞幾箱公筷出嚟。咁啊問題真啊！電影同其他潮流係一模一樣，都係個 cycle，做住喇叭褲咁。70年代咪好興嘅，咁隔幾十年佢又翻嚟。我哋做人咧，第一次做一樣嘢嘅時候咧，總會有啲遺憾，但唔緊要，好快咧，佢有第二個機會。生命真係隨時啊！當你有第二個機會嘅時候，你就會諗，如果俾我再做一次嘅話，今次我應該點樣改善我自己嘅表現？今日機會屌你啊，阿張，玩撚住我咩？你揾我拍戲，我真係好多謝你嚇。但係我幾十歲啦，叫我去除衫喎，
腰南媽嘢都濕濕地嘅。聽我住先。我哋老闆咧就好啦，扶你。佢細細個睇你嗰套官人我要長大。咁如果你拍我呢部官人我又要咧，一定爆。細個啊嘛，叫我除衫喎，就算我肯剝嘅，嚇爛死啲僆仔啊！嗱，你揾我飲茶食飯，我真係好開心嘅。你揾我拍戲，我亦都好撚開心嘅。但係唔該，你喺我臨老嗰陣時，你唔好拍埋咁嘅撚屎戲，叫我去俾人炒啦，俾人唱撚死啊！仆街！老闆而家咧話一定要有邵音音3個字先肯開呢部戲。你話你喺影壇係幾有影響力？好啦，你話你冇，至少你影響到一個人。嗱，你唔幫我，咪當係幫自己啦。好趁青春留倩影噶嘛。唉，要生我嘅，我求下你，你要玩咧，玩啲靚妹，你唔好嚟玩我啲夾婆。食嘢啊！爹哋，你拗咩啊？我又拗。No Jackie， 好冇禮貌嘅人先會喺街嗰度做啲咁嘅嘢㗎咋。嗱，杜先生，今次我俾你見個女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我呢幾日要去上海嗰度開會，唔可以同個女翻學校見家長。咁你始終都係個老豆嚟嘅。你同佢翻學校見完家長之後咧，工人會嚟接翻佢噶啦。嚇？唔得，咁咪有佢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啊？喺嗰度過夜咪得咯。工人會睇住佢噶啦。點解要個賓妹睇住佢啫？咁邊個陪佢瞓啊？佢自己瞓。啱啲陪佢瞓咯。點解要陪個賓妹瞓啊？個女又唔係練馬師。爹哋，點解練馬師要同賓妹瞓啊？嗱，練馬師叔叔咧係好慘嘅，半夜起身就要翻工噶喎。放工翻嚟屋企咧都仲係朝頭早。屋企人又未瞓醒，夠啦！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同我女講埋啲咁嘅嘢啫？我陣間 send 啱天你電話俾你。你見完家長之後，我想喺爹哋度住啊。曾律師，希望你尊重下你當事人嘅意願。唔該。嗱 ，Jacqueline， 媽咪咧俾你喺爹哋屋企嗰度住咧，可以嘅。不過你要應承我一樣嘢。你去到爹哋屋企咧，掂過任何一樣污糟嘢嘅話咧，要即刻洗手，捽梘液要捽15秒，唱晒成首 Happy Birthday。OK？ 有啲咩問題可以即刻打俾媽咪或者打俾 Auntie Lin 都得，好冇 ？OK。拗完未啫？我都唔知拗乜，好鬼痕。走啦，去食雪糕。杜小娟啲成績咧就真係好差，我睇翻啲記錄啦。佢轉校過嚟之前咧，就年年都考第一嘅，而家就幾乎次次都包尾。你作為父母嘅，應該盡量俾佢 focus 喺學習方面先啱。Miss 張，我覺得佢個 focus 已經好霎㗎。我諗你哋係咪應該限制一下佢嘅課餘活動咧，等佢可以專注佢學業咧？例如咧，好似養狗咁啊？冇可能，我係唔會逼我女放棄佢隻狗嘅。我細個讀書啊，都唔係好似佢哋而家咁樣樣啊嚇！我老母冇逼我去補習啊，係佢老母咁衰嘅啫嘛。杜生。你做邊行㗎？我係個電影監製。咁你太太咧？佢係個資深大律師。咁咪係咯。其實我哋學校咧最注重嘅就係我哋嘅 reputation。如果啲同學上唔到個 standard 咧，係好影響我哋學校。以杜小娟而家咁嘅成績係好唔樂觀。雖然阿曾律師咧就喊住咁嗌校長要收佢，係佢老母嗌啊，我冇啊嗱。你係咪踢佢走先？係快唔好等下個禮拜啊！聽我呢個禮拜得閒，我搞佢入牛津。牛津？牛頭角津貼小學。喂，我不嬲都好唔滿意佢老母搞咁多嘢㗎啦。普通人 IQ 120嚇，我個女多2點啫，122有幾咁巴閉啊？點解一定要由普通學校嘅學生咧變為你哋天才學校嘅學生？天才學校有幾咁巴閉啊？咪最叻啊！諗到嚇，一個月收我1萬蚊學費，點解唔可以一間普通學校做一個 number one 學生唔得嘅？一定要嚟呢啲咁嘅天才學校度做籮底產至開心。阿杜先生，你咁講咧就唔正確啦。每個父母都希望自己嘅仔女比自己優秀，出人頭地，希望佢哋識翻啲聰明嘅朋友 ，upgrade 自己。當然有啲 loser 係比較習慣群翻自己 level 嘅人，咁佢 feel comfortable 啲嘅。杜生，你自己係咁啫，唔代表阿杜小娟以後都係咁啊嘛。Right？Miss Zhang, I don't know what you're saying. Sorry， 今陣翻嚟啦。講咩裏邊？肥威帶啲人上。肥威？
過啊，你班手足啊，嗰一份你唔理就算啦，一陣嚟等開飯嘅啲姑。喂，咁佢哋咩人嚟㗎？喺度做緊乜啊？呢度地方咁大，你又冇戲開咯，我係幫你租一半地方出去，俾啲龍友影下靚模，你咪黏籌翻啲錢俾人啦。冇戲開嗰啲監製前監製後，冇戲開就屌到我爆開。姐姐想同你講嘅咧就係、呢個世界咧有陣時咧大咧就未必係大晒嘅，但係細咧有世界可愛版。睇下姐姐係咪好可愛？寫乜男啊？監製，認唔認得我啊？唔認得。爆炸糖啊！爆炸糖？講落又好似識你喎。你唔止識我啊，你仲食過我添。哇！咁我真係完全唔記得你喎，大佬嚇！你喺度搞咩啊？今日冇啊，上次聽你講冇接嗰部戲，跟住又冇乜嘢做，咪嚟下串下，俾啲龍友影下咯。你公司嚟㗎？係啊。但係點解你間 office 會變咗 studio 㗎？係啊，咪阿肥威啊嘛，我結拜大佬嚟㗎。咁佢又話要搞嗰啲咩影友會，咁又冇地方，咁啊起勢翳我，你知喺度大所。爹哋，姐姐你着衫好得意喎。其實姐姐咧係護士嚟㗎。好得意啊！我都未見過呢種護士衫嘅。爹哋，我又要。誒，等你大啲啊，大個女啲先啦。揾邊個？黑仔達。嚟啦！監製。導演，呢度搞咩？當嘢 friend 新搞嘅，叫我過嚟幫佢手咁。呢度咩嚟啊？兒童樂園啊！家下啲大到 user friendly 㗎啦，啲師奶嚟打牌，咁邊個睇細路仔啊？咁我哋咪揾啲賓賓嚟幫佢睇住。秋姐你識㗎？剛剛離開啫嘛。秋姐上嚟咩？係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梁太啊，梁太，冇打啦，夠鐘啦。打埋圈先啦。老公仲有半個鐘頭翻。嚇？係啊，係啊，唔好打啦，唔好打啦。走啦仔，邊仔走啦，邊仔。好啦，快啲啊，快啲啊！哎呀，我都送啦，我從來。Maria 煮好晒㗎啦，放心啦。呢個真係服務周到。撐咩氣啊？我哋以人為本，盡量幫，盡量幫，下次早啲嚟啊。OK，係。冇啦，冇。誒，記住星期四你老公休息㗎，呢兩日啊，醒目啲啦，好唔好 ？OK，拜拜。阿爸，你喺度做緊咩啊？有咩辦法啫？市道低迷唔係搞呢啲嘢。上次叫你 sell 條表，唔知 sell 成點？點會 sell 到咧？你不嬲中意拍咩？我從來冇過問。但係你冇理由話離譜到捐錢俾藝蓋大嘅大佬。做咩部機喺度？喂，你不可不知喎，一慎防萬一。全部閉屋！而家懷疑你哋經營非法賭檔，邊個係 keep 下？我哋呢度冇 keep 下嘅，我喺度製片，我哋而家拍緊戲。嗱，呢個我哋導演，我有 camera 啦，我有一大班臨時演員，我仲有燈添。拍戲？你玩阿 Sir 啊？我對面已經及咗你成2個禮拜㗎啦，日日都拍同一場戲，日日都講埋同一集對白。嗱，我已經貓低咗㗎啦，分別有碰、上降、哎呀出衝，同埋我屌你老母咁生張都打。你等我哋導演嚟解釋一下。阿 Sir，我哋呢部咧就係賭片嚟嘅，咁所以咧啲碰啊、上啊、哎呀出衝呢啲對白重複出現嘅次數多咧，係合情合理嘅。至於阿 Sir，我屌你老母咁生張刀打咧，我係為咗表達嗰個賭客嗰種不滿咧，所以咁寫嘅。咁啲錢咧？道具人紙咯。道具人紙咁真嘅咩？拍出嚟假，又話我哋港產片唔認真㗎啦。你做咩㗎？我最慘，我呢部戲係監製。全部同我踎低，攞下身份證出嚟。身份證啊！幾多位啊？你啊我。黑仔大，你成世都係咁唔掂嘅。冇計啫，而家開唔到戲㗎嘛，我
叫黑仔，有冇帶啊？幾年運仔啊嘛。嗱，你黑仔達呢單嘢咧，就唔係呢幾年嘅事嚟㗎啦。不過你機會嚟啦。問緊你嘢啊！如果有老細肯開戲俾我想揾你重拍一部經典。重拍咩戲啊？官人我要。官人我要。做咩啊？sorry。阿 Queen 姐姐話要趕住去上 Yoga 堂，要走先喎。搞錯！嘿嗨，我而家屈埋咗隻腳，隻手上唔翻嚟聽電話。請你嗶一聲之後留低你嘅口信 ，call you back，bye。喂，你唔好屈埋啦，你直頭成個接埋啦！你有冇搞錯？我同你講過幾多次，你做嘢可唔可以唔好咁乸細啊？嗰個我女嚟㗎，你由得佢一個人喺公司有咩事點算咧？你打俾我。爹哋唔係得我一個㗎，仲有姐姐陪住我㗎。邊個姐姐？我借咗包餅乾咋？咦，你翻嚟啊？你喺度？係啊，我見你做嘢走咗，咁我影完相咪留低陪佢咯。我本身都想落去買嘢食㗎，不過我又唔放心佢一個人喺度。我食呢啲嘢啦，同你落去食嘢啦。我承認我睇錯咗爆炸頭，我曾經覺得佢最多係一個好大媽，而家我覺得佢好可能係一個好媽媽。爹哋，我好耐冇喺你呢度瞓啦，其實我好想喺你屋企瞓㗎。咁你同媽咪講啊嘛。媽咪話唔俾我成日見你，唔係就會黐晒你㗎啦。佢話你啲戲全部都係3級嘅，小朋友唔啱睇喎。你之前拍嗰啲戲，我都同嗰啲同學講㗎啦，但係佢哋都話未聽過。佢哋屋企人淨係俾佢哋睇魔戒啊、無間道咁啫。係咧，爹哋，你對上一套戲叫咩名啊？蘇丹紅大戰孔雀石。我啲同學都未聽過。呢個世界上咧係有好多種電影㗎嚇，咁有啲戲拍得貴啲啦，有啲戲拍得冇咁貴喎。爹哋暫時拍嗰啲咧係屬於冇咁貴嗰種，即係平啲啦。平啲即係少啲錢，少啲錢做宣傳，少啲戲院上，咪少啲人知咯。但係坐隔離嗰個 Mary 話咧，每套戲嘅首映都會喺東張西望度介紹嘅喎。所以我每次趁媽咪 OT 嗰陣，都偷偷地開電視睇㗎，但係都見唔到有介紹你嗰啲戲嘅。爹哋，可唔可以下次叫東張西望度介紹下你啲戲？就算我睇唔到部戲，都可以叫啲同學睇下東張西望度有冇你啦。我應承你。講嘅要算數㗎。sorry 啊，冇帶衫啊，我呢個係拆出嚟㗎，你唔買啊？唔買，我以前個老婆留低嘅，你唔買拆咗。OK 啊。不過你都幾中意打機喎。係㗎，冇嘢叻，最叻就係打機。咁啊唔係。我以前細個咧係諗住第時做遊戲機程式設計員。不過原來咧數學要好叻㗎，我得唔得？好玩啊！你係遊戲機程式設計員，請問你設計啲咩 game 啊？你唔覺得咧拎住個遙控喺度打 game 咧，好似喺度幫人打飛機咁咩？所以咧，我成日喺度諗，應該要設計個 game 係專門幫人打飛機嘅。請問打飛機係點能夠成為一個 game？你唔得啊！講個玩家屋企人爭人貴你數，咁咪要賣去落嗰場度做咯。
哇咁撚慘，有冇玩啊？咩唔撚好玩啊？人哋要打飛機還貴你喎，咁梗係打得快啲㗎啦。如果你錯嘅節奏快而準嘅話咧，就可以升咧留住啲客。但係如果手勢唔好嘅話咧，咁就會生骨刺，接少咗生意。你有呢個道理嘅，不過呢個遊戲唔會有人玩。點解啊？中意打機咧，就唔代表中意打飛機嘅。中意打飛機，不如喺骨場嗰度真係幫人打飛機啦，定打機啊？咩喎？都唔一定㗎。我有啲 friend 啊，佢阿媽喺廚房度喺度煮緊飯，佢都唔幫手㗎。佢喺個廳度喺度話 Cooking Mama。或者咧，啲男朋友買翻屋企，請見女朋友咧，好似好有研究咁。係㗎，我第時如果有錢咧，我實開翻個咁嘅遊戲啊。係喎，你係咪真係開戲俾我㗎？嗱，你啲咁嘅新人咧，成日以為同人瞓過就會有演出嘅機會。我想問下你啦，你係夠同副導演辛啲碌啊瞓過啦，咁有冇演出機會啊？佢話未有角色啱我。屌佢啦，佢都做導演啦。佢同你瞓過，佢最驚係乜嘢啊？就最驚喺現場唱佢啊嘛。咁點算啊？唔俾你現場咪得咯。咁點會揾你拍戲啊？咁你啦。我係監製，點同啫？我驚咩人講啊？但係開戲好撚難㗎。我有咪預埋你咯。其實我想話咧，你都唔係第一個話開戲俾我，然後車咗去唔知邊鬼度嘅人。不過，你係第一個肯同我講真話嘅人。不好意思啊，我沒興趣聽你講的感情經歷，我是想知道你到底有沒有幹那頭驢。這位同學，你咁問就證明你未有留心聽我講。嗱，驢仔同驢仔咧係有唔同嘅，驢仔係由馬屌驢屌出嚟嘅，你明白嘛？大家真係對於我同呢個女仔嘅嘢一啲興趣都冇。女仔啦，係咯，就係大家講翻女仔啊。係，咁你都冇理由唔想知道爆炸糖點解叫爆炸糖㗎？啊，係點解咧又？爆炸糖之所以叫做爆炸糖，因為佢係一樣獨門秘技。係咩啊？爆炸嘴。湯姐，今日咧好多謝餐飯啊！交俾氣。頭先咧，你教咗我好多嘢啊！好彩我聽咗你講咋，如果唔係咧，我可能真係接咗部戲噶啦。咁人哋係新人嚟噶嘛，好多嘢都唔識。佢哋話咧係3D，咁我以為3D應該係大片嚟噶嘛。你咁諗啊，搞錯晒。因為咧3D 咧就唔一定係3D，況且聽下個名就知啦。葡萄成熟時之33D 啊，咁都詆毀你啦。如果冇咗你咧，我都唔知點算。嗱，作為一個新人嚟講啊，你咁樣都滿足咗最低嘅要求啦。口甜舌滑啊嘛。你又知我口甜舌滑？嗱，做我哋呢行咧嚇，最緊要係3個字，就係靠把口。你睇我就知啦。嗱，不過靠把口咧有分好多種嘅。有一種咧，如果你係叻嘅話，做嘢就事半功倍啦。咁我把口都學得幾快㗎？我作為一個監製之外咧，其實我都成日指導你新人嘅。等等。哇！嚇，等咩啊？等我拎翻包爆炸糖先。同啦，拎翻爆炸糖做乜嘢？嚇，我而家冇嘢俾你食咩？都唔係貨我，係貨你㗎。我同你病喎，我唔食得糖㗎。
喂，我平時唔係咁噶，我不嬲都耐好多噶。你算唔錯噶啦。我以嚟咧，得一個人可以捱到1分鐘噶咋。咁犀利？佢係點忍嘅？佢啊，其實都唔可以話係忍到嘅。事關咧，我幫佢吹咗5分鐘，咁我見佢又冇咩反應，咁我諗住讚佢啦。點知咧，原來佢馬上風死咗。咁我同樣都算唔錯。喂，有冇多包話就得？安琪，你揾邊位啊？你叫邊個？杜偉章喺咪度？監製，有人揾你啊！唔好意思啊，要除鞋㗎。喂，你要唔要面㗎？咩啊？個女面前你帶啲唔三唔四女人翻嚟屋企嘅？喂，你可以鬧我，但係唔可以喺度侮辱人。咩唔三唔四個女人啊？佢我朋友，佢叫做包，你明唔明？徐家人。個女喺度㗎，你帶啲咁嘅死女妹翻嚟，你有冇搞錯？佢帶得你個女幾多啊？所以咧，我同 Jacqueline 咧係冇代溝咯。Jacqueline，好叻啊你！資深大律師都俾你窒到。拜拜，爸爸。下個禮拜嚟探你啦嚇。我封律師信寫得好清楚，如果你唔俾翻3個月之前嘅贍養費嘅話咧，我可以向法庭申請唔再俾你見個女。走啦 ，Jacqueline。拜拜，姐姐。拜拜。拜拜。Jacqueline，過嚟。記唔記得媽咪同你講過啲乜嘢啊？唔記得啊咧？喺爹哋屋企摸過任何一樣污糟嘢都要即刻洗手嘛。攞隻手出嚟啊！唱 Happy Birthday 啦！我諗緊嘢啊！我知啊。喂，我諗緊正經嘢，你唔好搞我得唔得啊？我都唔係搞你個腦，下半身都唔關事嘅。你咪有你上半身繼續諗，我有我下半身繼續爆。你頭先講咩啊？你咪有你上半身繼續諗啊，下半身繼續爆咯。唔係呢個，上一句。上下半身都唔關事。唔好意思，我平時冇咁快嘅。咁即係欺騙觀眾喎。嗱，陰陰姐，即係你講到話欺騙，我覺得嚴重有啲啊。科技發展我覺得上係日新月異嘅，連阿凡達都可以將一條友變為一嚿藍色嘅嘢，我將你個頭 key 落去個新人個身嗰度，有咩問題咧？況且你個樣咁燒，佢個身又咁誘人，哎呀死啦！講都扯旗添，得唔得㗎？仲扯到旗㗎，梗係得啦。切，人哋講部戲啊！部戲點會唔得啫？你加埋佢咁索。咁男主角咧？男主角揾邊個啊？你有冇咩諗法？發仔啊！發仔咧係最好嘅，
不過我問過佢咧，就3年後先有期。嗱，我有個人選諗，佢同阿發哥咧係同 level， 而且有香港3級片發哥之稱。邊個嚟㗎？葉山豪。咖啡唔該，好啊，知道。唔好咁大聲嗌，會得唔得？你個檔響我把聲幾多啊？我唔大聲你點掂啊？都怕醜啊！都怕醜，咁我咪接咪整。我仲有人睇恐懼症啊，食緊藥啊！你唔好再揾我拍心口。嗱，今次嘅情況咧，同你上次好唔同嘅。第一，我哋冇雷海恩，所以唔會無情情人體爆炸。第二，我擔保你條追由頭擔到落尾，唔使錢。係咪冇人體爆炸先？保證個個正正常常，心地善良。咁樣就得啦。係啊。咁我對手有幾多個啊？如果群 P 多嘅話，要加錢喎。今次嘅情況係有少少吊詭嘅，你唔好隨住啊！我哋係有2個女主角㗎嚇，第一個係好紅嘅邵音音，第二個邵音音邊個嚟㗎？邵氏第一艷星喎，未見到個樣，打個名出嚟，半間樂宮戲院扯旗，我一講都有少少硬啊！以前佢真係好紅。以前即係幾時啊？即係大百貨公司仲喺旺角嗰陣，我都未嚟香港。咁你係慘，見識唔到音音姐叱咤風雲嘅年代。我話俾你聽，講得上係香港飯島外嗱，但你真真正正嘅對手咧，係新人徐嘉欣。爆炸頭？原來你都同佢熟，咁咪好交流啦。喂，杜生嚇，點解覺得我哋 Playboy 嘅避孕套要 sponsor 你套戲咧？咁我哋係3級片嚟噶嘛，可以講得上係咧，即係床上大戰連場噶嚇，換套啊多過換衫。咁試問你哋 Playboy 唔 sponsor 我哋，即係唔知 sponsor 邊個？你當我傻啊！官人我又要啲古裝片嚟噶嘛，邊有套啊？佢係古裝片啫，但係佢有一啲情節咧係而家最流行嘅穿越。咁所以咧加入去就 fit 晒啦。穿咩越咩鹹片？最緊要邊個係女主角先？暫時唔公佈得住，但係我俾個驚喜你，一線女星，金像獎得主，金像獎都肯摸。咁對手係邊個？男主角邊個？葉山豪嘛。最近好似話形象麻麻喎，分手俾佢個靚模女友話佢係快槍手啊，大佬，怕唔怕影響我哋嘅 product 啊？我就係睇中咗佢快槍手呢個身份，所以先夠膽 sell 你。咁得意？嗱，你諗下，嗰啲記者首映會問嘅，梗係問佢阿葉山豪，聽講話你好快出嘢喎，咁佢點答啊？我答咁答，因為我係用咗 Playboy 嘅避孕套，一戴落去，哇，好似冇佢戴咁太舒服，忍唔住咪快咯。咁試問啲馬佬聽到佢咁講嘅話，唔撲街咁撲去買，我切啊！唔係，男人我明啊，但係女性顧客會唔會反感啊？嗱，女性顧客我諗我唔理得咁多啦，因為買避孕套嘅都係男人嘅。你有冇喺七仔見過有女人買避孕套啊？一個都未見過。Excuse me，杜先生。你講。即係我哋全部人咧閂晒手機，你就不停喺度發 SMS， 你覺唔覺得好唔尊重我哋咧？等我打埋呢句嚇。嗱，呢位同學你咁講就唔啱啦。井 Sir 咧佢係收足人工嚟同你講嘢嘅。嗱，我係義務嘅，我冇理由擺低晒啲生意同你講嘢啩嚇。冇事冇事嚇，細路仔唔好怪佢。唔係啊，啲細路係咁噶，你要教佢噶。佢細個唔教咧，大個就好恐怖噶啦。即係好似我助手咁，我就係對得佢太好啦。咁點啊？咪領晒嘢。係。黑仔蛋咧？幾點上？唔知喎。嚇？緊要我幫你打電話問。喂，你唔係咁啊嘛？我叫咗你好耐話約佢上嚟傾嘢㗎啦，你仲有可唔可以唔好咁乸西啊？我趕住同佢傾㗎，大佬，你尋日打俾佢唔得嘅。啊，你仲忙？
我請你翻嚟咧，就叫你 arrange 一啲嘢嘅。我想問下你，你而家 arrange 咗啲咩啊？其實我係有幫你 arrange 咗啲嘢嘅，我幫你 arrange 咗一個 meeting， 同 Miss Lang 喺嗰度。乜靚啊？咩嚟㗎？我冇係一啲政府嘢嚟嘅啫，冇乜嘢嘅，冇乜嘢嘅，好簡單嘅啫。夠鐘收工啦喎！我唔同你講啦，我要去睇戲。睇咩戲？我係西片嚟㗎，叫Have a nice meeting。Goodbye。杜生你好啊，我姓梁嘅，係平機會嘅專員。你唔介意我錄音啊嘛？介意。今次嚟咧就係調查一宗辦公室性騷擾案嘅。咁你嘅下屬劉善儀小姐咧，2個禮拜前就嚟咗我哋嗰度求助。根據佢嘅口供咧，就話杜生你曾經2次對佢進行性騷擾行為。你講咩？我幾時有性騷擾過佢啊？第一次發生咧就係喺今個月8號嘅晏晝3點，杜生你去完保險公司開會翻嚟，由於傾贊助商失敗，所以你就言語 abuse 咗佢。第2次咧就係19號晚嘅9點，你放工之後專登留言俾佢，重複嗰個過分嘅要求，言辭之間咧亦都涉及咗女性生殖器官同埋口交性行為嘅。喂，我講過啲咩啊？呢度係阿劉小姐嘅口供。我幾時有叫佢奶閪㗎？屌，做聲妹真係好麻煩，中文唔識入去。我係話佢做嘢乸細。杜生，我想提醒你，而家我哋呢個對話咧係錄緊音嘅，咁你講嘅所有嘢咧都要成為呈堂證供，咁你唔好再講啲誤導同埋歧視嘅説話。頭先你嗰句咧已經係暗示咗你同劉小姐有曖昧關係啦。喂，你係講咗去邊啊？我有講過啲咩啊？我邊有咁講啊？屌你做聲妹真係好麻煩。阿杜生呢一句咧就已經係明顯暗示咗今次嘅指控咧就係你同劉小姐發生咗性行為之後嘅首尾嚟嘅。我係話咧，屌啲做聲妹真係好麻煩。你又嚟啊？屌你做聲妹真係好麻煩。喂，大佬你呢部咩機嚟㗎嚇？點解會？我真係話屌 exclamation mark 啲捉聲妹真係好麻煩，咁講㗎喎。我真係聽到你連埋一齊講嘅，但 anyway 我已經錄咗音㗎啦，所以我再一次提醒你，你要諗清諗楚先好講。親愛的梁小姐，我作為一個男性，又如何無故叫一個女性奶？就算係都叫佢含嗱。我又喺邊度揾塊女性生殖器官嚟俾佢奶啊？我係真係話佢做嘢乸西啊！根據劉小姐嘅口供咧，阿杜生你係知道佢一直有練瑜伽習慣㗎，而你亦都喺電話錄音裏邊咧要求過去接埋，所以我絕對有理由相信你係覺得佢嘅身體柔軟程度比正常人好，所以自己可以做到嗰個動作。阿杜生，我想提醒你咧，喺調查期間咧，你係唔可以接觸我當事人。同時亦都冇權解僱佢，否則我會將呢個 case 轉介勞工處。屌，你做聲妹就好麻煩。乸西，廣州語本字啊！乸西者，作是苟且而不精細也。乸西即係輕率、冇責任感、求其是但咁解啊！你唔可以接觸我，你唔可以解僱我，你唔可以接觸我，你唔可以解僱我。乸西啊，唔係粗口嚟㗎！你唔可以接觸我，你唔可以解僱我。說來說去，監製就是找到錢跟演員。等電影開拍了，監製就沒什麼事做，剩下的責任都是導演吧。你看事情未免看得太輕鬆了，電影開工專注才懵着嘞。監製，咁咁多差巴基斯坦人啊！你拍古裝嘅鹹，整嘅差費黑工嚟㗎，幫你慳筆值啊嘛！你個撚樣會幫我慳筆值？我個撚樣唔同咗㗎啦，我保證呢部戲一定唔會 O 筆，一定唔會。已經嚟咗。
你過就係知邊個㗎啦。直接講啦。我咧就最近搞緊無理嘅呢鑊劇，我覺得啊，起碼有5000萬嘅，即係我覺得啫嚇。不過咧就中間就出現咗啲阻滯，咁我要墊住少少錢出嚟先。但係你知我啦，平時冇錢剩，所以我有樣嘢想同你商量下。你覺得嗰啲贍養費可唔可以 hold 住1年先？你咁掂，我覺得你冇所謂嘅。嗱，我唔係唔俾啊，我俾㗎。不過我想一炮過俾，係啦。到你上嗰陣咧，我有錢分咧，咁我就計埋 P+2俾你添嚇。仲想問你借多30萬？我哋識咗幾年？啊？20年啦。我細個嘅時候中意飲麥精唔代表我中意飲一世。中學嗰陣，你因為睇戲搞到自己冇錢食，過嚟隔離班問我借錢。過咗咁多年，你都依然係為咗電影冇錢開飯，你唔覺得有問題嘅咩？係啊，根本就係嗰個仆街導演衰啫嘛，有 over budget 都唔使求你啦。好，嗰1年嘅贍養費你都 hold 住先，嗰30萬我亦都可以借俾你，不過你要應承我一樣嘢，1年之內唔可以見我女。我點解唔可以見我女啊？如果你真心為個女好嘅，就唔應該見佢。你自己知自己事啊！個女而家呢個年齡，父母好嘅嘢、壞嘅嘢，佢都會享受。你先天已經影響得個女好緊要㗎啦，佢生得咁矮 ，IQ 亦都俾你扯低晒。好啦嗱，先天冇得改變嘅嘢，我唔同你計，但係後天你唔好影響佢咁大啊！你帶個女去群埋你自己啲朋友，嗰啲人佢唔應該見㗎，我亦都唔想俾佢見，好唔好？我幾時有影響過佢啊？嗱，我唔同你拗，你要票嘅就嚟票。哇！咁啲麥精點啊？留翻俾你啲靚妹。點啊，一兩姐嚇？見咁多件衫幾啱身啦！阿張啊，你好嘢啊！唉，咁嘅都俾你諗到嘅，有乜辦法啊？我老細咁中意你，我死都諗掂佢啊！你放心啊，接你個新哥徐嘉欣咧，哇，身材玲瓏浮凸，堪稱孭住2個沙煲翻工。見面未？見咗啦，不過人哋鬼得閒招呼我咩？咁啊後生女啊，得閒啊，都陪下男主角喺入邊咿咿噏噏啦。哇，係咩？やめて。やめて。啊，もっと。もっと。係，就係咁噶啦，係啊。やめてもっと。係啊，即係舒服，跟住唔要又要嗰啲好難做啊，其實。你知啦，你知點做啦。唉，金仔你好。咦，你嚟啦？等我哋成朝啦，而家先到。我早嚟咗啦，不過你喺度忙緊咋？山頭哥演戲真係痛苦啊！為咗入戲，即係戲裏戲外都要拖住隻手啊！劇情需要啫嘛。係啊，葉生豪教我點樣入戲啊！佢話咧咁樣可以幫我開闊多啲戲路。我驚佢開闊嘅，其實係戲路嘅。我去化妝先，你哋慢慢傾。好，拜拜。係啊，我真係好多謝你咧，俾咗呢個機會我。雖然咁多床戲，又要蒙面，但係大家都對我好好啊！我覺得咧，呢個係我嘅新開始嚟㗎。好多謝你啊！仲多謝我啊！你喺度咁多熟朋友啊，嚟到好似翻自己屋企咁添啦。過咗去㗎啦，我而家心入邊只得你一個㗎咋，真㗎。唉，同我講。喂，監製，順利嘛？順利啊，做咩啫？喂，咁樣我得閒同佢商量下。阿暴龍哥就話佢第一次投資拍電影，就想安排佢個女咧客串個角色。邊個老細冇條女嘅？邊個老細唔想等條女落部戲嗰度嘅？係呢啲嘢我明嘅，但係可唔可以早啲咧？部戲都拍到一半，邊有角色啫？喂，我明，唔緊要㗎，角色大小冇所謂，
暴龍哥都明嘅，意思嘅啫，過境都唔拘喎。麻煩㗎。咁着咩衫？我叫你安排啊。冇人着衫嚟啊。哦。What the fuck？ 喂，監製 ！What the fuck is that？ 阿嫂啊嘛，你咪見過咯。我哋咪都講咗咯，暴龍哥話俾個角色佢啊嘛。你幾時有講啊？你叫我俾個角色阿暴龍哥條女啊嘛。我係話暴龍哥頭女。咩頭女啊？你話暴龍哥條女啊？我係話頭女。咩啊？我唔理你聽錯好，我講錯好啦。你知暴龍哥一 T 噶啦，佢條女咪即係佢頭魚。仲有啊，我聽晒你吩咐啊，你個話咪撚着衫啊嘛，剝撚晒衫啦，我剝嘅。咁你同導演咧就講俾個好啲角色佢。嗱，要有對白，不過個對白唔好太多，因為佢講對白有啲困難，佢會魚啊，啲人魚。梁生，究竟我做咗啲乜撚嘢咧？我係前世咧殺咗你全家，定係屌撚佢你屎忽窿咧？導演，等我嚟介紹超級新人，影壇必有巨變啊！點啊？喂，爹哋，你係咪去咗坐監啊？我做咩要坐監？媽咪話你要去外國一段時間，下年都見我唔到啦。阿 Mary 話咧，如果喺戲入面都見到咁嘅話，即係爸爸你真係去咗坐監。爸爸，你犯咗咩事要去坐監啊？你唔好聽你老母講嘢啊！佢黐線㗎，我坐咩監啫？我要出埠拍戲啊嘛！爹哋啊，我雖然唔係好聰明，但係我唔係蠢㗎，你唔好呃我啦！你咁耐唔見得我，一定係去咗坐監啦。Mary 話佢睇好多坐監戲㗎，佢話如果你真係去咗坐監，叫我要提醒你要小心一樣嘢啊！我要小心啲咩？就係你沖涼如果跌咗一嚿番梘嘅話，你千祈唔好烏低身落去執啊！唔係會出現一樣好可怕嘅嘢㗎。但係我問佢係咪有鬼出現，佢又唔肯答我喎。所以我估呢樣嘢真係好恐怖㗎。所以記住，千祈唔好烏低身落去執番梘啊！記住啦。爹哋應承你兩樣嘢，第一，我係唔會坐監嘅，我一定唔會見唔到你嘅。第二，就算我萬一要坐監，我唔會低身執番梘。就算跌咗嚿番梘，我唔沖涼 ，OK？ 好。拜拜。我係周麗芬律師，而家唔得閒接聽你嘅電話，請你俾一聲之後留低口信。三件事，第一，我之前同你講嗰件事，唔使啦，當我冇講過，贍養費我會搞掂。第二，我係唔會放棄見我女。第三，個女其實唔係咁矮。生豪哥，江火羅，點解你要喺度？我好耐冇見喎，我阿澤仔咧叫我嚟開工啫嘛。喂，自從上次玉蒲團之後，我哋真係好耐冇見啦。嚇？唉，依家好寡啊！啲道具手足咧就成日掹我去揼骨，不揼咩骨啦，咪揼斜骨嚇。你俾人打飛機有咩癮啫嚇？哇！打飛機個個都識啦。你話你唔識爆破，就揾個軍火樓嚟嘅啫，啱啱先嚇？咁我咪問嗰啲道具手足咯。喂，點解你要揾人打飛機啊？佢哋話打飛機用人哋隻手，哇，感覺真係唔同啊！自己打都知道晒嗰啲方位啊，撥去邊啊，幾時起機啊咁，覺得悶喎。大佬啊，你哋道具嚟噶嘛，遇到有啲問題，梗係自己解決啦，啱唔啱先？
不過咧，我諗到方法喎，好掂啊！想唔想知啊？嘉道哥，係我哋早晨啊！嗱，其他茶水之你日本人咧，肯定整綠茶俾你。我諗過啦，如果你真係咁中意日本，點會嚟香港發展啊？所以阿聰冇你，唔該，係嘛？你話想唔想知？想唔想知先？想啊！嗱，我係 friend 咧，我先推介你啊！呢個方法好簡單，揾張硬板凳，然之後咧將你隻手擺喺上面，攞個咧拆實佢10分鐘，跟住點？血唔到啊嘛，血唔到嘅點啊？啲手臂啊，啲手好似唔係你咁啊！呢個時候就攞嚟打飛機。哇！我感覺真係好過癮㗎！你諗下，隻手又係你嘅，但係其實又唔係你嘅，但係都係你嘅，係好過癮啦！你覺得得唔得啊？啊！我試過咧，諗過攞呢個方法去申請專利。我問個律師啊，律師都話冇問題啊。我話俾你聽啊，有一問題就係咧，之後我點收錢？你知啦，打飛機嗰啲友仔咧會匿埋打㗎嘛，打完飛機唔會話俾人知㗎，係咪？咁計都唔得。我唔知啊，係咪啊？我做嘢先。喂，你諗唔到你試下先啦，好嘛？你試下好嘛？今晚你試下嚇，你試到咧啊，我先收你錢，好嘛？有乜搞撚錯啊？有乜理由下午茶餐嗌切雞飯走翼㗎？嚇！喂，你而家救我？我呃你咩？你應承過我唔會搞嗰啲咩人體爆炸㗎。無端端點會有人體爆炸？如果唔係爆炸，點解要玩軍火佬啫？嚇！今日有軍火咩？點解我唔知㗎？咁扮嘢啊！我唔怕，我走啦！你唔好走住，你聽我講先啦！走啊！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啊？張，聽日拍咩？拍咩啫？會拍晒啦！嚇，拍完咁快？唔快㗎啦，你已經暈咗3個月啦。咁鳩女？係啊，你知唔知幾危險啊？幾次心臟停頓啊，死魚咁啊！醫生叫我哋刺激下你，俾啲音樂喺你耳邊聽，又叫到人喺耳邊講下嘢，你全部都冇反應，好在間喺度咋。你喺我耳邊講啲咩？我咪含住啲爆炸糖，跟住喺你耳邊，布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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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咯。係啊，哇！啲燒掂晒，一聽到啲爆炸糖聲咧，你個心咧砰砰砰砰砰砰聲啊！醫生都話冇見過。怪唔得知啦！我好幾次發夢咧，夢見你咧食咗爆炸糖嚟幫我含。原來你食咗爆炸糖喺我耳邊。吓？唔係㗎，我有時趁啲姑娘行開咗咧，我真係有幫你含㗎。你對我真係好。我點解對你唔好啊？喺呢個圈度咧，你係我唯一一個真心想幫佢含嘅人嚟㗎。咁葉生好啦。我同佢冇嘢㗎啦。點阿叔啊！我成日見到你兩個喺片場嗰度行得好埋嘅，講嘢陰啲咁。唉，你方唔係我有路咩？咩啊！我同佢傾偈㗎咋。佢義務幫我做嗰份日文嘅 proposal 啊。咩 proposal？咪我成日都講嗰份打飛機 game 咯，我都講咗咁多年啦，終於都俾我做咗份計劃書出嚟，咁係咪幫我翻嚟做日文咯？仲 sell 埋俾日本公司啲客。咦，佢有興趣啊，所以我下個禮拜咧就會飛去東京開會啦。哎呀，咁啊好咯。嗱，張，你醒翻好啦。嗱，部戲咧黑仔達剪好晒噶啦，聽日布洛哥特登由廣西落嚟睇添。哎呀，咁啊好咯。掂晒。正啊！哎呀，我好開心啊！一醒翻，乜撚都搞掂晒。嚇，暈咗你都拍得完，咁使乜用你啫？拍啊，咁拍得晒㗎，但係拍完之後問題先開始啊嘛。そこ。ダメ。ちょっと。気持ちいい。気持ちいい。もうダメ。行きそう。行く。好啊，好睇。
天才諗到將我女神個頭切咗落去嗰個靚妹個身上嘅咧？係我暴龍哥，監製係你邊時人啊？客家。屌你啊咩嘅臭字鼻！我要嗨嘅，係嗨我女神趙陰陰嘅衣頭，你要換啊！你都換個靚妹個頭上去啊！食得咁偏，暴龍哥唔緊要嘅，而家科技唔同晒，電腦執成套戲要用電腦執過晒。我話個電腦執你阿媽鑊考唔考？明明講就係官人我又要，點解會變咗呢啲咩阿爾區爾達嘅啫？嗱，即係咁嘅，暴龍哥。我咧就喺拍嘅過程當中就暈咗啊！咁導演呢個創作上又有啲咁，仲有我女人。大佬，你都冇咁難過啦，暴龍哥啊！關於阿嫂嘅事咧，我哋係深表遺憾嘅。我好記得，嗰日係你哋跪喺度嗌我，叫我俾我女人幫你哋拍一場戲。估唔到我嗰日送佢搭車，就係我見佢最後嘅一面。你哋話邊個人睇住佢？你哋點拍戲？其實當其時咧，我已經設計好晒㗎啦，即係唔知點解嗰隻驢仔會走過啲爆炸堆度爆。佢唔係驢嚟，唔係，係阿嫂。阿嫂，呢啲咪係冇人嗨㗎啦。我覺得咧，我用咗個手法咧，叫做後置手法咧，係將呢個現實同埋虛幻咧穿梭嘅。我相信啲90後咧會好受嘅。你唔好撚再講完啦。90後，90歲後啊！小編，我唔能夠用一啲人日睇日咁睇住我老婆爆炸。阿強，我哋即刻翻公司 call 齊各路人馬，我哋擺翻幾廿圍啲假位酒，記住叫個酒樓留翻多啲牛歡喜。荷蘭豆咧？荷蘭豆攞嚟炒支閪噶嘛？呢個定律嚟噶嘛？咁咩炒牛閪啊？鹹鮮菜，你記閪字啦！那怎麼辦？係咯，咁點算啊？係啦，咁點咧？要改變暴龍嘅諗法，好簡單，只要能夠令到觀眾留意呢一部戲，我哋有機會。咁暴龍都話燒咗條片喎，咁觀眾點樣留意啊？嗱，正如我所講啦，喺呢個時候你就要問下自己，你究竟可以為電影犧牲啲乜嘢？咁監製，你可唔可以講下你為電影犧牲咗啲咩？今日我犧牲咗我自己，為咗呢一部戲，我將我一生人最不可告人嘅秘密、最羞恥嘅事，挖晒出嚟。監製，呢度現場得嗰幾百人都幫你唔到咩嘅啫噃。嗱，井 Sir， 咁你有所不知啦，你太過睇小你個學生。由我一叫你熄咗部 DV 機開始啊，已經有好多學生攞部手機出嚟拍短片。而且仲有幾個不停 send 上網添。我唔覺喎，因為淨係呢一個鐘頭，我已經不停收到咧雜誌嘅記者 send SMS 俾我，而且我個導演黑仔達即刻將我哋嘅預告片掟咗上網，淨係呢一個鐘就已經有幾萬個點擊率。犀利啊！好嘢啊！即係咁，即係話時話。頭先講到嗰個驢仔咧，你記唔記得？驢仔都係想知我有冇屌到隻驢仔啫，係嘛？係啦，好，講個真相出嚟，我真係跳入片。So you think you can beat me down inside a black hole? What you try to equate with what you neglected, you're almost doing nothing and nothing to me. I'm a say
上邊官人我又要終於被炒紅咗，暴龍哥亦都回心轉意俾我哋部戲上，而憑住我哋嘅聲勢，首映會可以講得上係有聲有色，夠響夠長。喂，簽名啦，快啲嚟啦！喂，簽名啦！Just because of you, can you please open the door, open the gates? I won't use the plastic rubber here. How you gonna? 呢套戲我付出咗好多，我好想將佢獻俾我嘅愛人。啊！喂，夠鐘入場啦喎！轉頭過嚟，好快。快喎！我從來都唔會錯過自己嘅首映，因為電影係一種虛榮嘅工業。做得咁辛苦，無非你為咗一熄咗燈之後，接受大家嘅掌聲。你同金世可唔可以傾幾句啊？唔好意思，我從來唔試過。傾幾句就得㗎啦，我哋東張西望嗰邊㗎。我陳要揾你傾。正所謂雷死雷還在，暴龍喺幾個禮拜之後就另結新歡，唔再嬲我哋。由於官人我又要嘅成功，令到我同黑仔達長拍長有。終於，我哋憑住官人我又要系列第7集之官人放題，成功勇奪意大利烏甸尼斯電影節最受觀眾歡迎色情片嘅季軍，可謂吐氣揚眉。日本人除咗買爆炸糖設計嘅骨場 game幸福起航之外，仲揾埋佢做代言人，去埋日本發展添。你睇下佢搞咩咧？打飛機啫，使乜千手觀音咁咧吓？而我只要一得閒，就會帶埋 Jacqueline 過日本探佢。當然啦，唔少得帶埋幾包爆炸糖添啦。但係有一件事，我一路都好想搞清楚。幻想一切變得好慢，好慢。你回憶返嗰一晚，所有嘢都變得好慢，好慢。你回憶返嗰一晚，一切都變得